係啊，等我爸爸見，咩好細個咧 ？Cheers 啊 ！Cheers！ Cheers！ 嗰啲絲豆嗰個蛋。我唔知㗎。你唔知啊？遲啲人攞嚟嗰啲攰。係咩？哇！好咕咕。嗰度有瓜㗎。瓜。我見到雪櫃有 cake 喎。點解有 cake 嘅？呢個 cake 嘅。咁大。同埋我買咗20蚊。整咗個湯嘅喎。你呢邊就有湯㗎？湯啊係喎，呢度有湯啊！俾我先，一煲湯咗。我知冇啲同學冇攞去玩呢個騰船仔啊？冇。原來陳津都好中意綁呢啲雜物嘅喎。陳津喎。係啊。搞笑啊佢。或者下次要埋一齊綁啦咁樣。果然我見到佢。哇！做乜咁搞笑咁得意咧你？哇！咪用翻呢個啦。佢話要紮兩條邊喎。哇！嚇？邊個？做咩要擺對得？擺落。好似要紮兩條邊啊！頭先有冇洗手啊？你玩完？冇。咁你咁？我有啊。一定有洗手。都翻嚟嘅時候咧就玩咁多都冇。哦，睇下姑姑先。哦，好大個㗎。你食唔食啊？瓜。我食一粒菇都豆得。豆啊嘛，豆豆嚟啊嘛。呢個係豆腐咯。咩？豆豆。呢個啊。就洗飯但係冇用，咩？有冇試菜啊？咁多餸。喂你。喂。喂。我想加試菜。如果你睇咗咧，你噏嗰啲片咧，我想加埋試菜。嗰度係肉餅啊！我想加埋試菜啊！唔啱加到啦，唔得未啊？幾多人先？我唔想試菜啫。冇啊。我想食一個廿。數。你即係食多兩啖。3啖。你食多2啖啊？爸爸話。你到3先可以加紫菜咯。3。呢個豉係佢有冇食過？嚇！硬斑扮嘅喎，曲曲聲。夠啊！核突啦！我洗咗啦。係咪要整2個噴泉啊？好難嘅啲頭髮咁。2個噴泉，1個噴泉啦，好冇？冇啊。1個啦。2個。你唔夠？唔係，喺前後咯，幫你。你唔夠頭髮。前面一個後面一個烹咁樣。如果去到科呀？喺度，如果你擺到個口度就係 2咯。你連埋啲飯架要幫佢啊。呢個咧，你高。又加飯添嘛，啲飯又飯夠。整個菇菇得開佢啦，分開。整啱啲擺口，再擺飯落口。你一樣咯。唔得，我冇咗你。本身係你嘅問題喎，呢個。走。仲有一隻手指，你要呢個手指上埋佢先可以加紫菜。拜拜。紫同發燒喎，紫同。食咗飯。哦，佢話唱咗錢嘅喎，但係之前你話你唱4000㗎嘛。佢唱唔到4000，就唱到3000。好，發燒咁慘。所以唔該你過翻錢俾我，佢過翻錢俾我。打完仲知好似。唔係喎，我想講佢學校有個女仔咧，同拉娜好似樣嘅喎，全日班嘅喎。
因為咩嘅？真係生得好靚女佢。好耐冇見到拉男，因為拉男喎，拉男喎，你去公園度玩嗰個拉男喎。因為突然間撞唔到就撞唔到，冇辦法。阿姨啊，唔係 Ellie。哈利啊，係唔錯。不過我都照叫佢翻 Ellie。哈利啊呢種。阿姨，哈。阿姨，阿姨，阿姨，阿姨。我幫我問下你加數識唔識啊？1+1係幾多個啊？1+1係幾多？誒幾多個真係？2係咪啊？係咩？呀，咁1個加3個咧，即係幾多啊？你都冇俾機會佢答。佢諗緊喎。咁你俾佢答啊嘛，等佢諗一諗啊，不過答咗。好，你自己錯啊。1個加2個係幾多個？幾多個即係有？兩個同埋一個。即係有幾多個啊？加埋。一個同埋兩個。即係有幾多個加埋？加埋。3個。耶！呢個都。冇記錯，唔該停一停唔該。撳一撳。開始。Hello。Hello。不如你攞唔攞四條點啫？都係食肉餅。4條啦。你都係食噏咗幾條啫？係食幾條？哇！係病啊病啊！呢個啊？嚟咯。我唔病喎，我都冇病喎。哦。我剛食雪糕啊！有冇俾人知道啫？好多嘢講緊。媽媽，等爸爸先走。我哋食童星。可以叫佢用白色碟喎。童星面，魚生面。白色碟擺落去冇啲精鐵就冇出嚟嗰少少。有好多蔬菜。咁啊，蜜蜂㗎嘛。邊個整碟㗎？可唔可以叫爸爸？唔好再整碟啦！可唔可以叫啊？唔該，爸爸幫我執翻。唔該再整碟，我就整碟落嚟。我整碟你啊？知唔知啊？你再整碟我就整碟你啊！我幫你啊！好嘅。你烏先㗎？到你。我哋啦。喂。飲埋我食啊！得，停，喐。Stop！係。有少少，好多蔬菜。想食飯咩？加埋邊個？冇飯啊！嚟坐好啲啊！唔好咁樣揈嚟揈去。食一嚿肉啦。佢淨係食肉就頭先。唔係啊，啱啱嗰啖飯嚟㗎。不啲飯俾你先。燒，我哋嗰度。你係咪冇黑怪啊？冇黑啫，黑嘅啫。使唔使做啊？使唔使做啊？使唔使做啊？係喎。你俾豆豆咩？俾咗啦。你呢寫住聽啊？聽。係啊，指住聽你啱啊。而家係就嚟7點鐘，而家係6:10。灰色啊？我想講。綠色。係啊，食晒。佢有可能特登唔想搭機喎，冇心做嘅。心裏面係佢應該放佢應該去玩跑下先，跑翻過嚟2個鐘先翻屋企慢慢做啲瞓覺。冇心做。一坐到就打晒喊路又剩啦。呢個冇紫菜兩個。明㗎你明㗎。紫菜唔該。我如果我擺啲飯落去就要俾紫菜你，因為好想機心嘅細佬。落嚟，我哋介紹下。坐好。坐。有咩啊？有咩咩啊？坐好先。有咩咩啊？work 緊喎。
你係煩咗真係。我冇咧，我唔識咁樣錄啊。哇！好多飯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啊。食咗花生。我肚痛，聽過聽到我，你又知道咩聽到嘅？頭先聽過，我知啊。我諗過去 AIA， 又諗過哇！去嗰個貨運站嗰個。真係隨時都得嘅。哇！我諗啊，不過都算好就夠啦，變咗。係啊。呢晚我瞓覺。跟住仲要行花市咧？冇啊，即係聽日同埋星期五可以行到花市，星期六佢已經去家姐度食飯，跟住可能過夜。即係睇點算？呢個係網報嚟嘅喎。仲有啲，我嗰次咪話去嗰個咩二哥坊嗰個，睇下佢有冇。而家全部幫我睇。即係嗰間上次我哋想去食叉燒菜嗰間。哦。嗰個叫咩名咧？兄弟啊嘛。兄弟啊，叫做。咩松啲啊？類似。我手。嗰間應該我會感覺會好過茶樓，不過其實如果冇都可以去上面嗰個酒樓度，應該實有啦嗰個。好細㗎，好細。你好，呢個做到。你都睇唔睇到啊？有冇做冇？你都睇唔睇到啊？喺度啊。喺邊啊？呢度咯。今日唱歌，我見到校唱歌好。啲同學唱歌識跳舞，你冇跳舞喎？我唱歌。你冇跳啊？佢哋咁樣喎。心，你冇跳到嘅。你咪唔記得咗啊？心。係啊。飲水。唔係啊，你飲水。好啲人唔好擺計上嚟。我話嗰個動作做心動作啦，跟住轉圈啊，跟住咁樣啦，最全部都唔好跟住個動作做嘅。你唔識啊？係咪唔記得咗？大家都知我記住。靈良之歌啊，綿羊之歌。就好斬啊，好將件事都拍。係咪啊？拍散手，跟住請咗個支持會，希望至少會有啲有哦，係咁啊！鬆啲大排檔。可以啊！即係咩事？嚇死！No，可以咁大聲。唔係喎，上次佢有間食完飯去打邊爐，去養鴨食。可以用嗰間喎，都係喺我度尾嗰度。佢會真係唔舒服而家。要瞓覺。醫生會嗌。有冇今日係咪活動啊？少咗？唔係。我唔知。你啲睇佢冇睇下先。誒冇事你有。嗰個好多飯。黃寶，如果咪姐死咗點算啊？你咪唔開心啊？如果咪姐死咗，你咪唔開心啊？零頭。你中意咪姐定中意阿強啊？阿強。嚇？你咪中意咪姐嘅咩？唔係喎，佢中意咪姐嘅喎。中意咪姐。媽媽。你知唔知個咩字啊 ？A 啊，大 A 啊，呢度咧細 A 咯，大 A 細 A，記唔記得？I 知唔知啊？在哪裡？加油，上來！聽日邊玩啊？聽日出去玩？我想去媽咪屋企玩。我屋企。使唔使打去問下？如果冇見到佢叫咩名，定係你想簡單啲去？你要教
嚟。爸爸我咁。過去咯。嗰日落去玩車，呢個頭盔其實好靚，我想講。一戴落去，係咪啊？嗰個頭盔好靚，嗰個頭盔。食飯。食完飯先可以食你陣間想食嗰啲嘢。唔係啊，應該仲有。你食嘅先，有時同你講。食乾淨啲。係咁啊？係啊。係咁啊？長經點心麵。喂，我食飯啦。啊？喂，我食飯。你爸爸餵我又食。媽咪喂。一把年紀啦，呢啲姑姑你仲要唔要？要。應該食翻。加飯仲唔到，因為有啲飯凍晒咩？你睇下咪凍晒飯。凍晒嘅飯都我咁估到加啲菜好多。喂！阿爸。等陣先，認真嗱。快啲啊！快啲！啊跌咗！跌咗。咩？咩啊？你跌咗？邊個整跌㗎？媽咪。我整跌㗎。爸爸。下次唔好食呢個啊！做咩下次唔好啊？唔好食呢個。咁整邊個？呢個特別跟住睇下今日。好啊好啊，好似欣欣咁啊！嚟認真。拍拍嘴呀拍拍嘴，扭下扭下腰。係咁啊！舉起手啊舉起手，搖下這雙手。笑一笑就夠。急急急！左右邊個左？左手左手，右手識唔識㗎？我嚟講一次，右手右手右手邊隻？1、2、3。好嘢！出去食啖飯。左手。哎呀，掂咗添。輸咗掂咗。哇！好睇。阿爸爸。係。鼻水啊！呢個鼻水啊！危險啊！係。拜拜。等先。哦。爸爸辛苦。跌咗，係跌咗，唔好意思。拜拜。爸爸手。手。啊，明咗。我第一名。咩啊？我第一名。你第一名啊？我第一名。爸爸第二名。唉。爸爸第二名。唉。爸爸第三名。爸爸第一名。爸爸第三名。媽咪第三名。我快食快啲先，我再食飯。媽咪第三名。因為有菇菇啦，有肉啦，有蛋，有飯，嚟。紫菜。有紫菜好多啦，好多紫菜。嚟。唔得咁樣㗎，做乜啲出嚟啊？紫菜。呢度沒有紫菜啦。嚟。做咩唱歌啊？好，準備。咩歌？我14條豆係咪？有扮同水跳㗎，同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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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做個好乖乖。咁叫點唱？你得啦。唱啊！先嘔。唔係嘔啊！先至講
再見。有上次咩？點解係冇聽啊？係咪啊？冇睇。即大餐落雪，一起大山窿。一邊大山窿我哋有嘛？好搏嘅舞，吉他聲，飛蛇嘅係，吉他嚟啦！呢仲要呢個唔好咩？你聽過啦？我未聽過。未聽過咩聲？我唔想聽。唔要呢個啊？借一啖啖先。係。你保護自己做得就。邊個？聽唔聽㗎？我識聽過喎。唔係咁樣揸得㗎。我識唱啊！你識啊？犀利喎！喂，等下啊！得分。好，俾多啲粟米黃堡先。俾個粟米黃堡先。哦。嗯？飛機。一齊唱啦，咁樣。我不是唔識唱。朋友們分低級的細餐廳，我對你的心。拍手掌。真白紙，真白紙。唔啱 beat 喎。嘿，係咪啊？嘿嘿嘿嘿喎。嚟。哎呀！我分分得到你，令到你心。未知為是。冇喺度。快啲，咬，唔好停。係咁樣唱歌。到你。誒，食飯，唔好過嚟玩。咩眼睛啊？呢個係。耶！再食埋呢個。食飯先。得，食一啖先。轉歌好唔好？有新歌。冇。係咪新歌啊？聽翻呢個啊？你停先。係彈出嚟。呢個嚟。
這個比較可以食。嗯，老師呢？你們想你先呼叫，咩？咬得保護眼睛，保護耳朵，係咪啊？嗰個保護嘴巴，保護鼻哥，係咪啊？嗰個老師教。係咪咩啊？啊？係咪水土啊？成啦，1、2、3啦，嚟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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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想兩啖啫，你點搞啊？快啲！幫唔你係生好似我咁啊，爸爸咁啊？想唔想啊？？No，等先，唔可以咁樣㗎。唔想住啦，你食晒飯先啦。魚旗巴燒土豆添，呢個唔要啊？唔要。 No，唔要。你唔食嗰啲煩晒嘢喺度。食埋一啖算啦，俾阿妹甩走佢。都玩唔到。做好。啊，唔好。佢講唔好。第二個。我食咗未？食一啖，食埋一啖。張台冇抹到。佢張台。有死狗啊！咩啊？你食啊？講陣。我唔食。嗯？我唔食。唔食咩啊？唔食㗎？嗯。去咗。這個。嘅人知道，用話唔好。我有飯。人知道。食啦，食埋得閒死咗，你啦，你冇飯嘅，快啲。第二度。啊？唔食。啊！食咗2啖啫喎，唔食啊？佢唔食啊？你食唔食啊？點解唔食嘅？你好中意食嘅喎。俾佢食嘅啫。你食。邊度啊？有皮啊！邊度？邊度冇？呢個冇。你食咩啊你？我想食。得。你唔係飽啦咩？唔飽。第
日蛋糕，我生日㗎，我生日啊，唔係嘅，呢個生日。你今日新年放假前放假蛋糕呢個係？等一陣，你同嗰度講，你中唔中意食蛋糕？我中意，你有幾中意？我好中意，好中意。有幾多個中意？一個，一個咁少啊？咁多啲啊？兩個，咁少？真。爸爸有10個，我真係嗰10個中意爸爸食。我一中意。你有幾多個中意？六個。啊好啦好啦，俾你食啦。媽咪啊？媽咪中唔中意啊？媽咪中。媽咪中唔中意啊？媽咪唔講喎，唔講即係中唔中意啊？哦，咁我哋自己食，係咪啊？你俾媽咪知道啦。俾媽咪知道啊？俾咩媽咪知道啊？冇，我想俾啊。你想俾啊？好啦，你講俾媽咪聽啦。講咯，我食蛋糕啦。食蛋糕啊！呢個邊個食？爸爸。呢個邊個食爸爸。 ？OK。我幫佢夾手。嗱。呢個邊個做？呢個邊個先食？你有冇俾手啊？佢哋飽咩？我唔飽。又唔飽。呢個邊個食？媽咪啊？係咪真㗎？俾冇㗎啦。哇！個肚。啊！呢個邊個食我？你邊個？係喎，識我字喎，唔係你㗎，係我係咪啊？咁跟住咧，呢個邊個食？呢個邊個食？係啦，呢個就係你啦，識分我同你咯喎，最多。我呢度係你，呢個我，知唔知道啊？你爸爸咧？你咯。邊個食？我。你咩啊？邊個食？呀！嚟喎！你話啫。救命！哦。啊！好嘈。我可以聽。邊個食？我。我食好多咯，睇嚟。唔知我你唔飽嘅咩？有啲我唔飽。咩食？屙上樹都中意。你飽啊？你飽啊？你飽你。我唔飽，我你飽。你飽，你飽，你飽。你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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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頭先你話你飽嘅，我唔飽。你話你落地下唔食生果嘅。我食。有啲後地。邊個食？我。我要翻出嚟。嗯。好冇。好核突。慢慢吞咗先。呢個蛋糕真係好抵玩，又平。20蚊。使乜買咗支蛋糕嘅？呢個叫咩名啊？我教你好唔好啊？芝士蛋糕。芝士梳芙梨芝士蛋糕。蛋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我先。梳芙梨芝士蛋糕。舒服嘅芝士蛋糕。 OK，請你食。梳芙梨芝士蛋糕啊！跌咗啊！喺手嗰度，手。唔好啊！媽咪幫你沖啊！係我今日媽咪幫你沖啊！我定你啊？識分未啊？頭先幫我。係咯，幫我咯，你識分嘅喎。幫我沖啊，媽咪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媽咪話可以。有焦糖㗎，咁咪係，不過拒絕咗佢。媽咪話可以喎。你咪可以咯，我自己沖。我想同你沖喎。咁咪沖咯，沖涼啫嘛，有幾難啊？邊個食？哇！我係邊個？我係你。即係邊個你。 ？OK，唔係黃寶咩？唔係褒兒啊？冇。佢音樂。聽唔聽到啊？
睇唔睇到啊？呢隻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？睇到啊！所以好啦，就係食完啦，我哋。我食細啲蛋糕。飲水先。咁就雪櫃味，我覺得今次呢個蛋糕。得，好犀利。食好多啊你。食到做得個溫度。咩歌呢隻？一嚿會㗎。我死呢個，我死呢個，我死呢個。係啊。我死呢個。呢個我食。呢個食咗？呢邊我食。呢個我嘅。下面嗰個啦，我食上面嗰個啦。好啦，最後㗎啦，下次再食過啦，食咗冇啦，1、2、3。哦。食啊！啊！你就係咯。你食啊！耶！執翻俾我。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有蛋糕食好開心係咪啊？冇蛋糕。個蛋糕好傷心啊！呢邊都有啲蛋糕。OK，食飯嚟做咩啊？沖涼。冇錯，你拜拜啦。拜拜。呢度喎。拜拜。嗰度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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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